又見到日出啦，日出啱啱好嚇，咁啊 zoom pan 過去啦，就係呢個Auke Rinjani 嘅山頂啦。今日好清嘅天氣，琴晚有雲嘅。早餐就係印尼炒麵啦，同埋一杯所謂咖啡啦。而家日出太光啦，啲隊友喺度啦，起晒身啊啲人啊！咁啊，坐開篷車啊，同我隊友一齊啊！哦，犀利！開篷車好玩啊，真係啊！OK， 自己呃自己啦。Hello， 開篷車好刺激啊！好刺激啊！犀利啊！我有漂移喎！哇，犀利喂！呢入口啊，好好天噶嘛，係好威流嘅。跟住要登記，要登記啊！不扯啦，就其實。So creative 咧。就 Simola Trail 嘅起點啦，同上次嚟嘅起點唔同啦。咁咧，機場哥咧起步啦，我啲 porter 喺度處理嘢啦。我哋啲團友喺度啦，轉到嚟呢個正式嘅起點啦。通常有個牌喺度啦，話俾人聽起點啦。咁啊，呢度做山頂就係 Rinjani 啦。今日天氣好好啦，聽日就話朝頭早有雲嘅。咁今日行到嗰個 Rim 嗰度咧，就距離就大約8個 kilo 啦。佢就話 Mountain 街，介紹兩個 Mountain 街逆光啊，唔係好靚得。呢個我 Porter， Porter， 在後面。你試？唔係 bet you， 我個袋啊靠晒佢啦，俾錢佢啊，180馬幣啊，300兩港紙，3日100蚊啊，真係。起步向山 Rinjani 進發啦！我哋一團友喺度啊，整下一團友啊，領隊呢個導遊啊，度啊，整下啲牛幾乾淨喎，我今日拍個 shot 啦喺度啊，好空曠呢度高個位啦嚇，好，咁啊呢度就山頂啦，望到啦，唔遠嘅望落去啊，不過要兩個。睇唔到啊！呢個開陽點，呢個小路同呢個單車、摩托車徑交接地方啊！哇，真係靚啊！咁有5個團友咧就坐摩托車上嘅啊，綠壯士全程行路啊，正前方就 Rinjani 呢個最尾嗰個街啦，呢個山頂啦，呢獨樹。咁呢邊咧橫切過去面啦。今日光線好靚啊！橫似有個坐車翻落嚟添喎，犀利喎！搞咩咧嚇？坐車翻落嚟有嘅，哇！咁快收工唔係啊？好繁忙啊！啲電單車手片車啊呢啲，哇！落車就快啦嚇！回頭望咧就風光如畫呢個嚇，啊逆光可惜啊！咁啊，真係行上去啦！咁啊，行多幾百啊，喺度又要入下鏡啊！影下啲隊友啊！你行啦嚇！唔好行最尾啊，俾我行最前，點解咧？咁奇怪咧？前方咧 Post One 啦，睇下識點啊！望翻上山頂，咁遠處咧就係 Post Two 啦嗰度嚇，唔係 Post Two 啦嚇 ，Post One 啦，咁有休息站啦。咁啊，呢度會有個另個艇啊嘛，俾啲人休息坐喺度啦，抽煙啊。咁啊，山頂呢度啊。咁啊，正遠方咧有個 Post Two 望到咧，就唔係好遠嘅嘢。嗰度食 lunch 啦。正前方咧就2號 Position Two 嘅休息點啊。咁我喺度食 lunch 嘅，好熱鬧，好似個小鎮 village 㗎嘛。咁有啲隊友咧就坐摩托車上啦，停喺呢度啦。摩托車就停呢度啦。好多人就坐摩托車啦。OK， 有個歌出到啦，咁快就到啦。有條深溝啊，嗰條橋啦，望到下邊啊，朝陽啊。到呢第 Post Two 啦。咁啊有錢乜都有得買啊！
OK， 咁咧又休息點啊，靚女啊，瑞士妹、德國啊咩都有啦，我呢啲隊友啦，睇下呢度先隨便啊。OK， 咁嗰啲 porter 喺呢度煮嘢食啦。OK， 咁啊個位呢度啦，咁呢個位啊鬆動啲喺度啊。OK， 咁好多位有廁所呢度OK， 就咁啦。呢個午餐有飯啦，印尼飯啦，仲有冰鎮橙汁，冇得頂啊呢個啊！嗰飯仲有水生果盤，不過唔係一個人食晒咁大碟，大家有份食。咁啊，啲人咧就沿住個路慢慢上啦，一路上到入雲台，而家睇唔到山頂啦。咧個個都孭咁多嘢啊！佢一個人咧就40公斤嘢可以孭下，一件人哋10公斤咧就180蚊馬幣3日啦，即係當120蚊嗰隻啦。冇咗上唔到山啦。呢度開始咧就係勁斜啦，一路斜坡啊，上面有啲人就一點點喐緊嘅呢個位上面啊。哇！行到雲上邊，琴日最高點就個 Rim 啦。OK， 啲人喺下邊嗰度食嘢啦，野餐點呢個靚啊，私人地方。Green Free 啦嚇，咁都有小賣部嘅，就冇咁誇張啦呢度嚇。咁啊 Post Free 度啦。咁啊，上頂仲有6公里喎。唔係去到宮頂6公里啫，2.2公里去到 Rim 嗰度啦，2個鐘頭應該 OK 啦。有啲隊友啊等我好耐啦，我仲有一個上到嚟 Post 4嘅。好啦 ，thank you， 啲 porter 隊友嗌食，好嘢，有 dessert 啊，好啊，真係嘢補充下。Season 4嘅景色嗱，呢度咧嗰個 vegetation 又唔同啊，有啲霧氣啦，散咗啊，好攰冇心機。玩啲高普啦，就而家出就算啦。有呢個靚女度，呢個馬來西亞妹應該係後生女啦嚇。OK， 呢條好斜嘅路一路懸崖上到個 Rim 度啦，今夜都霧散咗啦。我開完呢位景緻啦嚇。I see， 呢度咧就係嗰個山頂條路啦。show 埋睇嚟㗎 ，OK， 5倍啦，好靚嘅都，聽日希望上到順利咁好天啊！100米咧就到個 Rim 度啦，地形又唔同咗啦，係咁樣嘅，咁行過咧就 cut 咗條路出嚟啦，我個隊員我一共有11個人啦，分2個梯隊咧，我想慢嘅梯隊咯。有2個仲慢我，另外嗰8個人就已經到咗營地應該啊。啲老煙霧瀰漫啦，幾特別啊，幾有氣氛嘅。條路咧就行去個 camp 嘅，今日好清楚咧望到嗰個summit啊。聽朝希望有霧好天啊，有啲霧唔緊要啊，唔好落雨啊。錄影啊！下邊嗰個 show 埋啦，哇！而家清楚喺度啊！靚喺度啊，5倍啦！佢就話係 Camp 2跟咗個 emergency shelter 咁犀利嘅而家咁多嘢嘅。OK， 好咁下邊啲 tent 喺度好多啊！哇！啲風景靚睇日落，擺晒台凳喺度喎，好多型喎而家。佢話我哋係 Camp 1喎，係咯。呢個位就順光啦。OK， 影印，哇！呢個位靚望到日落嚟到呢度叫做Camp 2Rim 度呢個是摩環嘅 trail 啦。咁我背後咧應該就係嗰個summit OK， 聽朝希望好天環境好靚喺度高普費事攞出嚟就太攰咁依家順光啦，個 mon 就人就未必順光
係咯，咁就兜個圈啦，再睇一次啦，嗰邊影下啦呢個嚇，哇呢個 Camp 2啊幾鬼多帳篷，犀利啦！可惜月光而家，聽朝影開順光啊 ，OK zoom 晒埋嚟，順光個靚仔啊 ，zoom 埋過下邊啦。好，呢個先係 Camp 2，頭先個 Camp 1嚇，我哋喺 Camp 3最嗰個最近嗰個行山個 trail 嗰度，上下靚嘅位嚇個營地啊，最近個 trailhead 啊，聽朝行山就最快到啦。我8-9個鐘頭就呢度啦，睇晒一眼。對住個 anchor 拎啦，咁啊日落黃昏啊，過咗龍啦，咁啊影下我哋嗰啲團，今日晚餐就呢個啦，係咁大啦嚇，係咁大啊！咁啲團就喺度啦，都係營喺度啊。